太陽出嚟啦！依家呢，我哋喺呢個領航星號由沖繩回程返香港。依家係幾點鐘啊？5點40分啊！朝頭早。琴日呢，我哋出嚟睇日出呢，係見到少少鹹蛋黃，跟住就有啲黑雲遮住睇唔到。今日見到啦，上緊嚟啦，好光啊，好光啊，好金，好金啊！上緊嚟啦，上緊嚟啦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你睇，已經好多人喺度捕呢個日出。呢架船呢係馬來西亞嘅船嚟嘅，呢度係船尾。